Hello，大家好，我叫 Janko 林春高，係新莊兒初嘅創辦人。Hello，大家好，我係 Carson，係新莊園初嘅設計師。咁新莊兒初其實係一個中式嘅時裝品牌。咁我哋呢個品牌咧有分開兩個部分啦。一個部分咧就係希望透過品牌去帶動呢個華服嘅形象。咁另外一個部分咧就係教育。咁我哋希望透過教育去將呢個文化去承傳落去嘅。而新莊園初咧，我哋都有兩個主要嘅系列啦，一個咧就係簡約嘅時裝系列，一個咧就係環保嘅牛仔系列。可持續嘅時裝咧點會咁重要啦？同埋我哋點解會中意咗呢樣嘢啦？其實係講起我哋即係讀嘅時候都係讀時裝設計。咁當我哋踏出社會嘅時候，咁我哋亦都發現到呢個嘅時裝嘅行業嘅問題啦。咁就係究竟我哋如果繼續做設計落去，係咪都好似市場咁樣去做一啲大量嘅生產，先係我哋要行嘅路咧？咁其實我哋都有個反思喺度嘅，咁覺得呢一條路未必我哋係最想行嘅。第一就係市場上要咁多嘅產量，咁多嘅 fast fashion 已經存在，咁我哋繼續去創作，繼續去生產一啲冇意義或者冇價值嘅嘢咧，咁我哋覺得係一個問題嚟嘅。咁所以我哋希望喺我哋嘅設計入邊，亦都加咗一啲嘅環保嘅概念落去咯。咁可持續發展嘅時裝對我嚟講就係我由讀書到做嘢啦，我都發現咗當中有好多嘅浪費啦，唔知可以點樣做啦，但係呢個就令到我好有興趣去了解我點樣可以將呢啲嘢變成有用嘅嘢，或者點樣去改變呢個生態咯。咁但係直至我做完嘢，即係做咗幾年嘢翻嚟香港，跟住就接觸到 Redress 之後，參加完呢個比賽，先會發現原來其實可以有好多嘢可以做到，可以自己做好多唔同 upcycling 嘅 collection 啊，或者點樣去幫助到呢件事咯。咁再加上 Redress 令到我識咗 Janko 啦，咁加入咗新莊園初之後，有一個好好嘅 collection 可以俾我哋去發展，俾我哋去做呢個可持續嘅時裝咯。咁我哋新莊園初入邊嘅作品啦，或者每一個設計咧，咁其實我哋點樣融入呢一個嘅升級再造咧？咁第一，我自己會透過呢一個嘅款式上面啦，因為我哋好着重每一件衫佢嘅細節嘅位置，佢製作嘅工藝或者每一個 detail 位係會好重視呢樣嘢嘅。因為我哋希望每一個款式咧都唔係因為嘩眾取寵而去生產出嚟，而係希望嗰件衫個生命週期係可以長少少，令到啲人咧係覺得呢件衫係有價值，而且係可以着到好多年嘅話咧，咁我覺得呢一件嘅款式都係一個升級再造嘅概念咯。咁除咗款式之外啦，咁我覺得材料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咁我哋嘅環保系列裏面啦，我哋嘅材料除咗用咗一啲 recycling 嘅 cotton 啦之外啦，我哋都會去問一啲唔同嘅布廠，咁樣問佢哋攞一啲回收嘅牛仔布翻嚟，去再升級再做咯。咁都遇到一啲困難嘅，因為佢回收翻嚟嘅布始終都可能係有參差啊，或者點樣，你就要花時間去慢慢去揀咯。咁我哋覺得一個好品質嘅回收嘅布料啦，其實點樣去分辨咧？咁第一就係其實我哋都要睇下我哋做出嚟嘅成品究竟係有咩用途。如果你話係一個上舞台嘅一次嘅表演，咁我哋覺得可能品質上邊嘅要求可能冇咁高。但係如果我哋作為一個品牌，而呢一件衫嘅作品咧，我哋係會賣俾我哋嘅顧客嘅話咧，咁我哋一定要對我哋嘅品牌負責任，而係揾一啲可能供應商比較信譽好啲或者質量比較好啲嘅供應商去利用呢啲嘅材料咯。咁我覺得如果你用咗升級再造呢個嘅技術去做我哋嘅設計咧，其實挑戰性都幾大嘅。例如我哋嘅牛仔系列啦，咁我哋同一啲嘅布商去攞咗啲布翻嚟，有時咧可能係大塊啲嘅，可能一碼兩碼，可能夠做一件衫咧，咁都 OK 嘅。有時甚至乎係好細嘅塊嘅布料，咁我哋覺得呢啲咁細嘅塊布料咧，其實佢都有佢嘅價值喺度。咁我哋會用一啲可能係拼貼啊，或者係繪畫嘅方法啊，就盡量利用晒所有嘅淨嘅料或者細塊嘅料，亦都用咗咯。咁挑戰就係我哋覺得每一件作品都係為即係因應個布料嘅限制去諗呢樣嘢，對於我嚟講雖然係挑戰，亦都係一個樂趣嚟嘅。所以每一件咧，我哋嘅系列咧，其實都好獨一無二咯。而最大嗰個成就感就係你其實係記得每一件佢個樣係點樣，你係記得佢嘅存在啦。跟住之後，如果有人買走咗咧，你會覺得好感動咯。
咁我哋今年其實新莊如初都 focus 喺教學上面啦。不過除咗教學之外，我哋都會專注喺我哋嘅設計度嘅。咁我哋設計今年都有唔同嘅新系列啦，大家都可以留意下我哋。咁我哋最主要我哋嘅環保系列當然會有啦。咁我哋環保系列咧今年都物色咗好多唔同適合嘅 artist 去同我哋去合作，喺我哋現有嘅產品上面啦，會做一啲繪畫啊或者唔同方面嘅設計嘅合作嘅。如果你話有啲咩心得可以分享俾新入行嘅設計師咧，咁我自己會覺得就係一定係由自身個感受出發嘅。咁要真真正正係理念都係真係中意環保呢個概念，你先可以做得持久落去咯。同埋就係要去，其實都要鑽研好多嘢嘅。咁都可以係睇多啲嘅文章啦，或者睇下而家嘅設計師究竟用咩手法去做呢一個嘅環保嘅時裝咯。咁我都覺得 Janko 講得好啱啦，即係要從自身出發啦。好似我就係由讀書開始，我就已經好多問號。其實咁多我哋做完 collection、做完服裝，點解咁多廢物？其實我哋可以點樣去做咧？即係你自己，當你有呢個諗法嘅時候，你就會去揾答案咯。而其實而家呢個可持續嘅服裝時裝呢個項目，而其實已經好多品牌都已經做緊嘅啦，即係都可以睇好多唔同嘅設計師去參考，跟住再從自身出發，再去做一啲唔同嘅設計咯。係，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我覺得，即使你揾到個方向，其實都要睇翻個市場會唔會再消耗緊呢一個嘅主題咧。有時啲人話因為呢個嘅熱潮而去追捧去做呢件事，究竟呢樣嘢點樣先為之真正嘅環保？其實自己都要不斷咁去思考呢個問題咯。